肉點樣可以炒到彈牙又腍滑啦？小問題，問梁師傅啦。煮燶咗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 1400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係又到咗梁廚美食節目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啊！大家好。哇，梁師傅啊，今日咧其實已經接近呢個聖誕噶咯。係啊，好快啊！咁今日星期日咧，其實就係應該就係仲有就係最後一個星期日嘅買禮物之類啦。買禮物啦，咁啊，大家都會，我諗都係會衝到行噶啦嚇。咁啊，係我正話咧，即係坐車嚟嘅時間咧，哇！經過呢個即係呢個美時啦。係啦，Macy 嗰度啦，即係 Union Square 嗰度，哇，條條街都擠滿晒人嘅。哇！真係好似唔使錢咁嘛，好似唔使錢咁樣嘅，真係。而且咧，我就因為咧，我驚即係泊位難啊，我就坐巴士嚟嘅。穩陣啲啊！巴士上邊啊，個個都玩住兩三抽嘢嘅，唔係一抽啊。哇！兩三抽啊，哇！又要逼巴士，係因為即係單真係泊車比較困難嘅。你買咗嘢，事實啦，再去停車場，停車場仲要排隊出嚟個停車場喎，先上得街喎，有排喎。所以咧，好多人都係唔好啦，都係坐巴士啦。坐巴士穩陣啲，穩陣啲。唔使逼車，起碼唔使排咁耐啦，係咪？又唔使俾嗰啲停車費啦。係啦，同埋亦都減少個交通啊。因為即係你個個都揸車咧，入唔到停車場就塞住喺個路嗰度。係嘛？咁變咗又令到啲巴士都行唔到。係啦，咁啊希望大家亦都買翻啲好嘅禮物翻嚟俾啲親戚朋友嚇。係啊。咁當然啦，係好嘅禮物之餘咧，咁都要好食嘅嘢啊，大佬啊。哦，當然啦，聖誕大餐啊嘛。係。咁啊，一般嚟講咧，即係聖誕大餐都會豐富啲嘅，話明聖誕大餐啊嘛。咁咧就當然有啲人咧，即係譬如唔想煮嘅咧，就多數出去食啦。係。咁好多酒店啊，或者酒樓啊，都會有一個推出嗰個聖誕大餐。都開嗰啲聖誕大餐啊！其實聖誕大餐咧，一般食啲咩啦啊，梁師傅？嗱，傳統咧，我哋感恩節咧就係食火雞嘅。咁原來聖誕大餐咧就以火腿為主嘅喎。哦，火腿為主。係焗火腿，焗火腿，但係都會有火雞，因為咧即係淨係火腿，即係太單調啊嘛。太單調啦。咁佢咪即係會有啲都有火雞焗埋火雞嘅。咁咧就另外咧就係有啲咧就係高級啲咧就焗其他嘅肉類啦。焗牛啊、焗羊啊嗰啲之類嚇，都會即係喺聖誕大餐嗰度可以用到嘅。咁變咗咧即係通常咧，即係屋企整咧，好多時都會買一嚿細細啲嘅火腿，因為而家咧，我見超級市場咧有啲好細嚿，嗰啲咧即係大約即係3-4個人咧就已經啱噶啦。特登係火呢個聖誕節啊！係火呢個聖誕嘅，當然有啲就好巨型啦，嗰啲成10幾20磅啊！嗰啲有成個家族食噶啦，成個家族食啦。同樣一樣食剩咧都可以做其他菜噶喎。係，所以你唔使驚話哇咁大嚿。咁點啊？食唔晒留翻佢。聖誕之後我哋再講呢啲菜啦。係咯，冇錯啦。咁啊教大家。咁今次咧，梁師傅咧就梗係教一啲比較又好食又名貴啲嘅，即係唔好焗火腿咁簡單啦。好。咁啊，但係未講呢個主菜之前咧，咁我先講介紹大家食一個前菜先啊。前菜 OK。係。好啊。前菜即係通常咧。西餐嚟講，主菜之前咧，梗係有個前菜噶嘛，即係有啲所謂叫做頭盤咧，就係少少份量嘅啫，唔多嘅。係咁啊，等你即係有少少開下胃先，調節下我哋啲胃口先嚇。係冇錯。嗱，今次咧，梁師傅介紹呢個前菜咧，都唔係簡單㗎，都用到係比較名貴嘅材料。係哇！啲咩名貴材料咧？嗱，呢個名貴材料咧，我用到呢個白松露醬啊。嗱，呢個松露醬咧，大家都知道係好名貴嘅松露嚟㗎啦，即係呢個係喺法國啊、意大利嗰啲地方先有嘅。係咁好特別嘅呢種松露，佢本身有一種香味咧，係好特別嘅。哦，咁咧，如果你話即係買一嚿咁樣細細地一粒嘅松露翻嚟咧，都幾貴下㗎。咁通常佢哋咧呢個松露點樣食嘅咧？佢好似即係硬硬地啲身嘅，黑色嘅，但係當然有啲白色嘅都。咁咧就將佢咧刨到好薄嘅片，咁咧刨到一塊塊咧，好似即係飛得起咁薄嘅，係因為貴啊嘛。咁咧通常就係擺喺一啲沙律啊，
或者喺一啲即係主菜嗰方面，臨差唔多出餐嘅時間先至擺上去嘅，即係做一個即係 decoration， 即係裝飾啦，或者同埋攞嗰個香味啊。因為嗰啲松露咧唔可以煮嘅，煮咧嗰啲香味就揮發咗，就走晒啦。係咁咧，所以呢種松露係好名貴。咁佢而家咧就有一種咧就係松露醬啦，將嗰啲松露咧做咗一種醬汁。咁呢個醬汁咧就係我揾到咧就係意大利出嘅。意大利出嘅。咁咧我因為喺呢度咧就比較少去嗰啲意大利鋪啦。係。但係應該有得賣。咁我今次買喺邊度買咧？就係啱啱我去完香港啦，喺香港買到嘅。香港買到啊！哇，來佬貨嚟喎。來佬貨，即係再意大利運去香港，香港又運翻嚟美國。哇！真係犀利啊！好長情。咁咧就因為我專登去揾咧，普通嗰啲超市買唔到㗎，揾唔到㗎。一般唔會。咁去邊度揾好啊？咁咧我就去咗尖沙咀。海港城入邊，海港城咧專賣名貴嘢，名店全部喺晒嗰度啦。Gucci 手袋啊，嗰啲 LV 啊，哇冚唪唥喺晒嗰度。我啲女士聽到開心咯。係咯，咁咧原來海港城入邊咧就係其中喺呢個3樓嗰度，個好大嘅個商場，有一間咧叫做 City Super， 咁咧就係叫做城市超市啊。City Super， 佢專賣來佬貨嘅，唔係本地嗰啲貨嚟嘅。即係專賣好嘢，專賣好嘢，即係意大利啊、法國啊，或者日本啊、歐洲啊嗰啲食材啊，係食材。咁當然即係佢係超市，當然就係賣食材多啦。咁所以我咧喺嗰度揾到啊。咁呢個咧就係都全靠我細佬啦。佢話佢曾經喺呢個 City Super 買過，就唔喺尖沙咀。咁嗰次咁啱咧，我哋就去嗰度就問人哋有冇呢間啊？佢話有，喺邊度嘅啫咁。哇！真係一入門口就已經見到有一檔咧係現場咧就係刨嗰啲叫做 prosciutto 啊。prosciutto 咧就係呢種好似火腿咁樣嘅都係即係嗰啲豬肉咁樣醃嘅，但係佢就唔係火腿，但係似火腿又係鹹鹹地嘅。咁咧嗰個人咧，佢唔係用個機刨喎，係用個手啊，用手揸住把刀咧，一片片片出嚟嘅。哇！片到好薄㗎。淨係嗰啲人工已經貴啦。人工都貴啦。哇！即係一方面佢又表演啦喺嗰度，亦當然即係現片就現賣。因為嗰啲嘢咧，如果你擺得耐咧，就佢會風化咧，乾咗就唔好食噶啦，一定係新鮮切出嚟嘅。係咁咧就除咗呢啲，當然就有其他，就係揾到呢一個松露醬啦。咁我揾到佢咧，非常之開心，因為我其實想做呢個菜好耐噶啦。我聽聞過有呢種醬，但係揾唔到，而家揾到。但係美國咧，遲啲我都會去嗰啲賣意大利或者法國嘅食材嘅地方揾一揾。如果我知道邊度咧，我會喺收音機同大家講講，介紹大家講下。係咁，但係喺呢度首先我就介紹一下呢一個，我用呢個白松露醬咧係配呢個煎帶子啊。煎帶子，帶子又係名貴噶嘛？喂，而家要帶子都唔平噶，唔平啊，唔係。我買嗰隻咧係16、20嘅 size，即係比較大啲嘅，都比較大啲咯，大粒啲嘅。咁咧都唔平嘅，一袋12安士急凍嘅咧都要20蚊嘅。即係話一磅要20幾30蚊啦，係嘛？所以唔平噶。咁我今次用咧嗱，因為呢個就係講明前菜咧，每人食一隻好啦。唔好食得多啊！吊下你個胃口啊！係冇錯，開胃下就得噶啦。哇！我而家一路講一路吞口水啊！嗱，咁我哋用呢個16、20嘅 size 嘅大帶子咧，用8隻，咁就係即係通常咧我哋可能話4個人或者8個人都啱。4個人你每人有2隻食，8個人就每人1粒好咯喎。係嘛？因為太名貴咯。咁另外咧，我就有一啲蜜糖豆，有啲嘅人叫甜豆啦。即係英文就係 sugar peas。咁咧，呢隻甜豆咧就幾好食嘅，爽脆又甜。係。咁咧用12個安士度啦。用12安士。係用12安士。咁咧仲有少少紅蘿蔔花啦，即係攞嚟配襯下搭色嘅啫。好。大約10片到啦。10片。咁仲有少少薑蒜片，係好嚟即係炒豆嘅時間咧，好嚟提香嘅。OK。咁啊好簡單，材料就係。係。調味入邊咧就係白松露醬啦，主要。咁咧就有4個茶羹到啦。咁呢個咧多少隨得你。你話哎呀，我唔捨得食咁多啊，俾少啲。但係咧，如果你話我中意多，你又可以俾多啲。咁我用4個茶羹到咧，咁半個茶羹1粒嘅。好。
咁咧就係做法點樣咧？首先咧就將嗰啲大帶子咧解凍咗先啦，因為佢係急凍噶嘛。咁買翻嚟，咁你就拎出嚟解凍。最好咧就係首先夜晚攞出嚟，第日先好用。夜晚攞出嚟，第日先好用係嘛？冇錯，即係你可以自然解凍咧，就最好嘅。解凍嘅方法就係最好就係隔晚攞係擺放喺下邊嘅雪櫃。好啊，咁咧。解凍咗之後咧，嗱帶子咧會有個枕㗎，係咪？係，冇錯。嗰個枕咧好韌嘅，咬都咬唔爛嘅。唔要係嘛？唔好要，搣咗佢，搣咗佢。咁咧，然之後咧就洗乾淨佢之後咧，就揾一啲嗰啲抹手紙啦，索翻乾嗰啲水分佢啦。好，因為我哋煎啊嘛，如果你水淋淋咧煎就噼哩啪啦爆㗎咯喎。係，冇錯。係，咁我哋索乾水佢，咁啊擺埋一邊。咁另外嗰啲蜜糖豆咧，嗱我哋一定咧要撕咗嗰啲頭尾同埋兩邊嗰啲根啊，因為佢哋好韌噶嘛。係撕咗佢之後咧，洗一洗佢之後咧，咁誒亦都係即係擎一擎水啦。好，首先咧我哋咧炒嘅時間先炒嗰啲豆先，咁嗰啲燒熱個鑊落少少油落去，咁放入嗰啲薑蒜片咧就係等佢有啲香味啊嘛。然之後加埋嗰啲蜜糖豆落去咧，就炒一炒佢，灒少少薑汁走落去。係，同埋少少嘅鹽，同埋2湯羹到嘅水，因為你就咁乾炒咧，佢唔腍噶嘛，要有少少水，但係又唔好多。炒佢大約咧就1分鐘到就得噶啦。OK，炒咗之後咧，跟住就撈出嚟，擎乾嗰啲汁水。咁啊將佢咧排喺個碟嘅中間。但係咧有啲譬如好似我想一人一碟仔啊嚇，咁你咪分開一隻碟仔擺個碟嘅中間咯。但冇得爭嚇，係冇得爭，分好啦，千祈唔好話你手快又食多2粒哇，即係唔使爭嚇，一人一份，即係好似西式嗰啲咁樣分餐方法。OK，好啦，咁然之後咧做嗰隻帶子啦，嗱帶子咧我哋首先燒熱個鑊，落少少油落去，跟住咧將嗰啲帶子咧就鋪開佢。嗱煎個帶子咧，我覺得咧最好咧就用一啲生鐵鑊，因為佢咧生鐵鑊煎起上嚟咧有一陣焦喺度嘅，香好多嘅。不黏鑊咧，佢係唔黐，不過咧佢就嗰個香味咧差少少，冇咁焦嚇，冇咁焦，係都可以煎到金黃色，但係就冇嗰種焦喺度。好，咁我哋咧就將佢煎落少少油落去。嗱鋪開嘅時間咧，首先咧我哋咧就係嗰啲帶子冇醃過嘅喎。呢個時間咧我哋先至揼少少鹽喺每粒帶子嘅面頭嗰度。OK，同埋一啲黑胡椒啊，黑胡椒粉。OK。鹽同埋黑胡椒，即係呢個西式做法嚟嘅。撒啲上去，咁咧，然之後咧就煎到底下嗰邊咧有啲金黃啦，你睇到啦，有焦啦，你就反轉佢，反轉佢咧再煎另外一邊，都係煎到金黃咁嘅色顏色。好好啦，煎好咗之後咧，你就可以將佢咧擺喺嗰啲蜜糖豆嘅上高。好啦，擺好之後咧，最後嗰啲白松露醬咧，就係將佢畢落去。放喺個帶子上高，OK，嗱唔好煮啊，因為嗰啲松露醬咧一煮咧一預熱咧佢就會嗰啲香味揮發咗，同埋佢會溶啊，就溶即係變咗油咁樣啊，因為佢本身係有啲油落去即係煮嘅呢個醬嘅，係你而家一煮咧一受熱咧佢就化開咗啦，咁咪浪費咗，咁啊浪費咗啦。你如果咁樣擺喺上高食咧，哇！你會食到嗰啲松露醬嗰種香味啊！哇！真係好正啊！哎呀，我而家又吞口水啦，石頭點算係？咁你都食過都好啊，我都未食過添啦，梁師傅。未食過唔緊要，嗱你就照我啲方法。再唔係咧，嗱松露醬你買唔到唔緊要，我送啲俾你。OK，好嘛？你自己幫我幾整好。咁樣咧就係可以即係一人一份啦，或者你如果話我唔費事麻煩，你咪成碟都得嘅啫，冇問題。不過咧就真係唔好爭啦嚇，你就因一個人最好有2粒啦，當然即係一粒就唔多夠喉嘅。冇錯啦，2粒帶子咧就 OK 係嘛？咁你就因幾多人你就用幾粒帶子就得㗎啦。係咁已經食咗個頭台啦嚇，咁我先重複一下嗰啲材料先。帶子咧大概係8隻到，係16、20隻大隻啲啦。蜜糖豆啦12安士，呢個紅蘿蔔花咧大概10片到啦。呢個薑片咧少少，同埋白松露醬啦，呢個係好重要嘅一個醬料啦。咁啊煎到佢香晒，咁啊可以攞出嚟放喺嗰度，再滗啲白松露醬落去上邊，咁啊可以食得啦。係啦，咁咧如果大家想睇下呢個相片嚇，你未食又唔知點樣咧，又想欣賞下嗰啲松露醬係點咧？嗱，上我哋個網 bayvoice.net 去呢個粵語
節目嗰度揾梁廚美食咧，冇錯啦，就會睇到噶啦。OK， 咁我哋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啦，睇下梁師傅仲有咩好介紹。好啊，一陣見啦。本節目由大華超市贊助播出。大華超市提供高品質、具有競爭力價格嘅產品同舒適嘅購物環境30年。從11月6號到19號，大華超市同多個食品商聯合舉辦亞洲美食節雙週活動，全面為你帶嚟豐富嘅亞洲美食，幾十款特色食品大特價，週末更有大型免費試食活動，各款美味食品俾你細意品嘗。為咗迎接溫馨嘅感恩節，大華超市為你精心推出2款感恩節火雞套餐，套餐由148蚊8毫8起，足夠10到12人享用。大華超級市場期待你嘅光臨同惠顧。Choreography was out of this world, and the music is just so enlightening. This is one show that I've never seen, and the dance is so exquisite. The choreography is unbelievable. Everyone needs to see this. 我是非常的钦佩，非常喜爱啊！对很多人来而言，包括我自个儿啊，这恐怕是一生啊，就是难得的，恐怕仅有的一次。2016年神韵全球巡演即将开幕，订票热线888-633-6999，888-633-6999，或登录網站神韻.com。Amy， 行咁快去邊度啊？去萬昌行執平貨過年咯。佢哋大減價咩？係啊，佢哋慶祝開業10週年大平賣，優惠顧客，參茸海味以底價出售，鮑魚海參更有8折優惠，每個在場消費顧客都有禮物送。真係？行快啲啦，唔係就俾人搶晒啦。萬昌行向邊啊？三藩市華埠1043號 Stockton 街，電話係415-398-4825，415-398-4825。Rachel， 我想帶個仔去學畫畫，有咩好介紹啊？我哋 Ocean Geneva 而家開咗間圓通畫室，我2個細路個禮拜6都去學畫畫，佢哋學得幾開心啊！而家佢哋仲少咗上網打機，中文又好咗。學畫畫同中文好有關係嘅咩？圓通畫室除咗教美術之外，仲講解傳統中華文化，所以小朋友學咗之後又乖又有禮貌，開心又開朗。咁啊，我都要帶個仔去咯。地址呢？圓通畫室地址三藩市4587號 Mission 街夾 Ocean， 電話係415-846-8182，415-846-8182。點樣可以炒到彈牙又腍滑啦？小問題，問梁師傅啦。煮燶咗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1400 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又翻嚟梁廚美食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咁啊，梁師傅啊，頭台食咗啦吓，咁啊喺度好心急咁等住呢個主菜上嚟啦。咁啊，主菜究竟今日食乜啦吓？嗱，今日咧就教大家焗一個咧係叫做 Prime Rib， 就係即係上等嘅牛排啊！哇！呢個上等牛排咧 Prime Rib 咧，大家知道啦，即係
我哋喺三藩市有一間 pie rib house 啊，好出名嘅，係佢就專賣呢個 pie rib。咁咧就我哋有啲中式，即係唔係西式嘅我哋唐人開嘅餐廳咧，都有買呢一個嘅。呢個亦都係屬於名貴嘅菜式嚟嘅。咁咧就比較高等啲嘅嚇，係比較高等啲。咁咧嗱，我哋咧通常咧就呢個 pie rib 話明係 rib 咧，rib 即係有骨嘅，有骨嘅，有骨嘅肉肉排。咁咧嗱，我通常買呢一種咧，因為牛嘅骨咧就粗啲啊嘛，唔係好似豬肉嗰啲咁。係又硬啦。咁咧佢一塊即係一條骨咧，就為之一塊咧，通常都起碼一塊都有磅半咁重噶咯喎。哇！有磅半啊？係啊，磅半。佢個厚度咧，起碼有2寸多嘅。主要個骨重嚇。係個骨重啦，而且個肉都好厚啦，好大塊嘅。OK。好闊嘅。咁咧就我咧今次咧就用2塊。嗱，呢個份量咧應該夠4個人食噶啦。好。因為一塊可以有夠2個人。咁啊用2塊啦，咁2塊大約就係3磅到啦。係。好啦，咁然之後咧就有一啲配菜喺度咧，就係紅蘿蔔啦。紅蘿蔔係用1條啦，洋葱咧就半個，係，同埋西芹咧1條，仲有啲蒜頭啦4粒。咁咧呢啲係蔬菜嚟啦，即係等佢焗嘅時間有啲蔬菜嘅味道，同埋可以索咗嗰啲肉汁啊。咁仲有一啲混合嘅香料啊，就係半個茶羹。咁嗱，呢啲混合香料咧，通常我會買嗰個叫做 Italian seasoning。即係叫做呢個意大利嘅香草啊，係佢有好多種嘅混合埋一齊，混合香料喺入邊，好好用，係幾好用嘅。好啦，調味料方面咧，我哋咧就係有一啲醃牛排嘅香料咧，就係有2個湯羹。嗱，有一啲咧喺高級賣呢個肉嘅地方咧，佢會有一種叫做 pie rub，pie rub 即係話咧係好嚟搽嗰啲上等牛排嘅。好嚟醃味嘅，哦，專門係攞嚟用喺嗰度。係冇錯，佢亦都係有啲香料喺度嘅。咁佢有啲鹽啦、黑胡椒啦，同埋蒜粉啊，仲有其他一啲香料混合咗嘅。哦，咁咧就好嚟醃味嘅。咁如果你話哎呀，我未必買得到咧，就唔緊要，你就用鹽同埋呢個黑胡椒加蒜粉3樣嘢，將佢咧撈勻之後咧，就搽喺嗰啲肉嗰度兩邊，底面咧搽勻佢。好，咁啊好嚟醃嘅。咁另外咧，仲有一啲白葡萄酒咧，大約1個湯羹到。係橄欖油咧1個茶羹，仲有鹽咧就1/4茶羹嘅。係嗱，咁樣呢啲添料咧點樣用咧？首先就係我正話講咗啦，將嗰啲嗰啲叫做 pie rub 或者你呢個蒜粉啊、黑胡椒同埋鹽咧撈勻佢咧，就搽勻兩邊嗰個牛肉先。係咁咧就等佢醃最少都要1個鐘頭。最少要1個鐘，係等佢入味啊，因為佢厚啊嘛，嗰啲肉。然之後咧，我哋跟住開定一個嗰個焗爐啊。個焗爐咧，我哋要開375度。375度。係先開定佢先。咁然之後咧，準備一個焗盤啦。個焗盤咧底下亦都係鋪一塊石礫紙先啦，即係容易清潔啊嘛。係。咁然之後咧，將嗰啲紅蘿蔔、洋葱、西芹咧就切成細塊啲。然之後咧，仲同埋嗰啲蒜頭一齊。拌勻嗰個混合香料佢，即係撈勻嗰啲混合香料。好，仲有一啲鹽啦，同埋白葡萄酒咧，正話我哋講嗰個調味料啊。係撈勻佢，咁嗰啲蔬菜咪有啲味咯。冇錯。跟住咧，我哋就鋪晒喺個盤底嗰度先。然之後咧，將佢放入個焗爐嗰度咧，先焗8分鐘。我先焗咗嗰啲先稍微焗一焗嗰啲蔬菜先8分鐘。係嗱，因為咧我呢個咧。佢唔係成嚿牛排啊，成嚿牛排咧就焗法又唔同啦。但係我呢個咧，因為咧我買係分開2條 rib，咁啊係2塊嘅牛排嚟嘅，所以咧就比較冇成嚿個時間焗得咁耐嘅。冇錯。咁仲有咧，我而家咧諗到呢個方法咧就比較香口啲嘅喎。係啊。嗱，點樣咧？因為咧嗰個牛排咧，我哋先咧就係焗緊個蔬菜嘅時間咧，同時我哋就燒熱一個鐵鑊，生鐵鑊。係。嗱，呢啲咧用呢個。嗰啲不粘鍋唔得㗎，即係燒唔到嗰種焦味出嚟。OK， 燒熱個生鐵鑊咧，落啲油落去，跟住咧將嗰啲牛排咧放落去煎一煎佢。咁咧每邊咧煎3分鐘。3分鐘。係嗱，第一邊先煎3分鐘，再反轉咧又再煎3分鐘。哦 ，OK。兩邊都煎咗，嗱未熟嘅喎。咁定咗佢形同埋有啲焦先啦。再將呢啲牛排咧。
就放入去嗰個焗緊蔬菜嗰個盤嗰度，放入去，因為嗰啲蔬菜焗咗8分鐘咧，你而家嗰個牛排兩邊煎6分鐘啫嘛，啱啱好，夠鐘拉佢出嚟，將2塊牛扒咧就放上去啲蔬菜面頭，好，再擺翻佢入去，繼續焗多幾耐咧？焗多15分鐘。15分鐘，哇咁快啊！係嗱，我正話講咗啦，因為嗰個牛排我哋已經煎過每邊3分鐘，即係6分鐘啦嘛，佢已經差唔多有4-5成熟噶啦，4-5成個心未熟噶，仲係有血水嘅。咁咧而家我哋將佢再焗多15分鐘咧，入邊咧就開始即係冇咁嘅血水噶啦。咁咧嗱，生熟程度你要睇你自己個喜好啦。係，如果你話我想食稍為生啲，即係未到半熟啦嚇。係。咁咧大約係145度。145度得啦。你插支探熱針入去，插一插個肉嘅溫度。145就係嗰個稍為生少少嘅。如果你話我想食即係半生熟咧，就係160度嘅。OK。你再稍為即係8-9成熟咧，就係170度啦。嗱，呢個咧就睇你自己嘅喜好啦。係。咁焗到呢個速度之後咧，你就拎出嚟。拎出嚟咧，首先咧，你唔好即刻切喎。我哋首先咧攞嗰2塊牛排出嚟咧，揾錫紙包住佢，焗住佢先。第一。你因為咧嗰啲肉汁咧，你即刻切就會流失噶啦。你焗住佢，第一可以稍微即係再有啲溫度，等佢熟啲。同時間咧，嗰啲肉汁會縮翻入嗰啲肉嗰度。咁你切嘅時間咧就唔會走出嚟噶啦。係，因為咧你一切咧生嘅，即係啱啱拎出嚟一切飆晒啲汁出嚟噶，浪費咗。咁啊好啦，咁你然之後嗰個時間你就可以打開個錫箔紙咧，將佢擺喺個砧板嗰度啦。嗱，咁有骨噶嘛？我講咗，係，咁你首先就要起咗嗰條骨出嚟先。究竟點起骨咧？咁我先講一講我哋嘅熱線電話先吓。好啊，我哋嘅熱線電話係888-275-1628，888-275-1628。咁啊，等阿梁師傅一陣講完呢個菜之後咧，咁我哋可以聽眾朋友啦，可以打電話上嚟啦，同我梁師傅傾下偈嘅。咁我哋先去一段工商信息先。好。老公，我們要換第3個房子了，生活真是越來越好了。是啊，想想這10年，每一回用的都是新天地搬家公司啊。前幾回搬家，我的3角鋼琴多虧了他們，一點都沒有碰壞。新天地的師傅們有20多年的豐富經驗，拆裝、打包、搬運非常專業，保險齊全，可以承運工廠、公司的搬遷。新天地圓你喬遷美夢，電話415-912-8000，415-912-8000。松柏園服務灣區120幾年嘅非營利機構，墓園公園化，提供一條龍嘅完善殯儀服務，永久維修同保養。松柏園全新開發區採用獨特優雅嘅園林設計，山清湖秀嘅風水福地，永久安息先人，福澤子孫後世。松柏園交通方便，價格相宜，預購特價優惠，可以分期付款，敬請參觀比較。詳情請電650-985-2336，650-985-2336。捐車給希望之聲，造福全灣區的華人。Smart 沒過，車壞了，不想修了，修車真麻煩。捐車給希望之聲，省心，還可以得到最高市價的抵稅。不管車子年份，不管什麼狀況，車主證丟失都可以捐，我們可以當天取車，包括周六、周日。希望之聲捐車熱線408-596-3666，408-596-3666。Raymond， 你開部寶馬喺邊度保養同埋維修㗎？咪許氏汽車修理廠咯。許師傅係 Alameda College 汽車專業畢業嘅，有美國 ASE 修車證書，20年修車經驗，專業維修 Benz、寶馬及各種亞洲車系，有專用歐洲車電腦檢測設備添。咁價錢呢？比我之前去過嘅都平，質量有保證。我屋企人嘅車都係嗰度保養㗎。許師傅嘅地址係1111 East 12 Street Oakland， 電話係510-452-1688，452-1688。
炒到彈牙有淋滑啦，小問題，問梁師傅啦。煮燶咗鮑魚點算啊？哇，大問題，問梁師傅啦。歡迎收聽 AM 1400希望之聲國際廣播電台梁廚美食節目。係啊，翻嚟梁廚美食啦！我係石頭，我係梁師傅。我哋而家嘅熱線電話開放緊嘅係888275162 888275162。咁啊，梁師傅啊，你啱先講啦，喐個焗完出嚟啦，咁啊俾錫紙包住啦，過咗一陣啦，咁而家點辦？等佢5分鐘啦，等佢5分鐘之後咧，咁嗱，如果想熟啲，你就焗耐少少，或者10分鐘啊。你唔怕佢凍嘅話，因為佢已熱辣辣嘅時間，你攞呢個錫箔紙包住佢咧。佢保持個溫度嘅可以，係好啦。嗱，切嘅時間點樣切咧？嗱，首先咧，仲有一個最重要啊！你焗完之後咧，佢原來有啲汁飆出嚟嘅，都會喺個錫箔紙入邊噶。你千祈唔好倒咗去喎！哇，呢啲精華嚟嘅喎。OK，留翻佢。咁嗰啲蔬菜其實都吸咗一啲啦。係蔬菜都吸咗啲啦，當然。但係咧，嗰嚿肉你焗嘅時間，佢都有啲汁飆出嚟嘅。係嗰啲咧。係一陣間咧，好嚟淋翻上去嗰啲牛肉上高。哇！千祈唔好倒啊！原汁原味啊！好啦，咁嗰嚿牛排咧，你就攞佢出嚟咧，就先起咗嗰條大骨出嚟先。嗱，嗰條大骨咧，哇！亦都冇掉啊！梗係唔好掉啦。嗱，你起咗佢出嚟之後咧，真係嘥晒啦。你可以留翻聽日食。留翻聽日食，仲有啲肉喺度嘅。咁咧，然之後咧，你就將嗰嚿扒咧就擺平啦。就然之後斜地刀。嚟斜地一片片切出嚟，一塊一塊咧切幾多咧？1公分厚到啦，1公分厚，係咁樣切開。因為咧我哋4個人食啊嘛，一個人食半塊，咁你點樣啊？一塊咁樣，我同你爭啊，梗係切開佢啦嘛，係咪？爭硬啦，咁啊切開佢一片片。好嗱，咁樣咧仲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可以擺盤啊。嗱，你攞一個大啲嘅碟，然之後咧將嗰啲焗好嗰啲蔬菜咧，嗰啲蔬菜咧鋪喺個碟底度先，嗰啲已經有晒味咯嚇。然之後咧切好嗰啲牛肉咧，就即係鋪喺上高，鋪喺上高咧就係將正話嗰啲汁咧就淋翻落去嗰啲牛肉嗰度。咁嗰啲牛肉咪有味咯。你唔需要再加個嗰啲咩蔬士落去噶啦。原汁原味。再唔係咧，你食嗰時有啲中意咧，又擰啲黑胡椒上去噶嘛，香啲啊嘛，係嘛，咁就得噶啦。咁然之後咧，就如果你話再想好睇啲咧，側邊咧整一啲蘆筍，即係淥一啲蘆筍啊，排喺邊，或者整定一啲薯蓉啊，就跟喺側邊。咁啊有啲中意食即係西式嘅咧，就係中意食薯蓉噶嘛，當飯食噶啦。咁係咪非常之靚啊？非常之靚。咁我哋先接一位聽眾朋友電話先。好啊 ，Hello 你好 ，Hello， 啱電，Hello 你好。Hello， 係可以 hold 你哋打電話上嚟嘅話咧，可以開一條線啊，因為等阿梁師傅先講完呢一段啦，先至再回答電話會好啲。點稱呼你啊？我姓譚嘅。你好，譚女士，你講啊。我想問阿梁師傅剪碌柚點煮法好食啲㗎？碌柚咧嗱，如果你係想好嚟做其他菜咧，但係你又有比較多啲嘅柚皮咧。首先咧，你就要炆咗佢先。嗱，嗰啲老柚皮咧，我哋已經講過啦，將佢批咗啲青色嗰啲皮先啦。批晒佢冇青色啦，然之後咧將佢浸水。浸水咧浸嘅過程咧就係幾個鐘頭有揸下水，將嗰啲苦澀味揸咗出嚟。咁咧就浸大約2日2夜到啦。咁咧揸過佢之後咧，嗰啲苦味冇乜滯噶啦，而且咧佢浸過咧又會比較腍啲噶啦。呢個時間咧你就攞去咧就係。準備炆咯喎，炆嘅時間你唔好切碎佢，成塊嚇。咁咧就你可以攞嚟做一般我哋咩蝦子柚皮啊、蠔油扒柚皮啊，即係成塊上啦。或者你可以到時你話炆排骨、炆雞咧，你就將佢切大件，咁就可以炆得噶啦。咁你炆呢個柚皮嘅時間咧，最好咧就係準備一啲蝦乾啦，有一啲蒜頭啊、乾葱啊，仲有一啲即係豬骨啦，即係排骨咧。用啲排骨啦，斬碎啲排骨，咁有啲蝦乾排骨嗰啲就好惹味噶啦，同埋加啲乾葱蒜頭，將佢爆香佢之後咧，加啲水落去，加埋啲蠔油啊，一啲糖啊，嗰啲胡椒粉落去，咁咧你就好嚟炆嗰個柚皮啦。
係咁啊，你燜咧唔係好耐嘅啫，呢啲大約燜20分鐘到咧就已經腍同埋入味噶啦。咁你就可以攞出嚟咧，攤凍之後將佢擺入雪櫃，幾時食就幾時食。我攞啲豉油嚟浸喎。攞豉油嚟浸啊？你幾時啊？生嗰陣時浸啊？係啊，我炸滾水啊，攞啲豉油攞啲糖嚟浸。係咁點樣好唔好食啊？我都未食啊。你未食啊？試一試。嗱，你食咗之後咧，打電話上嚟再話俾梁師傅知好嘛？好啦。如果係好嘅，我哋又可以介紹俾啲其他聽眾啊嘛。我都石頭都記得咧，以前好細個嗰陣時喺大陸嗰陣時啦，真係有啲柚皮咧，真係浸豉油啊。咁啊喺街邊喺鋪頭賣，咁啊連皮嘅。連皮嘅，咁啊可能呢個譚女士可能都按照呢個方法去做啦。咁啊梁師傅咧就有佢其他嘅方法咧。咁我相信啊梁師傅不如咁樣啦。咁啊過幾日下個星期咧或者幾時咧，咁啊你介紹一個呢個柚皮嘅菜啦。好啊。多謝你嘅電話啊！OK，thank you。多謝 ，thank you。係我哋嘅熱線電話，而家開放緊嘅係888-275-1628，888-275-1628。咁啊，有啲咩可以打電話上嚟同阿梁師傅傾下偈嘅。係，冇錯。咁咧嗱，呢個焗牛排咧，唔知大家有冇啲即係話有唔明嘅地方咧？你可以即管打電話上嚟問我啦。因為咧，呢個菜就係我哋聖誕嘅大餐之一嚟㗎啦。冇錯。咁咧就係除咗焗牛排咧。梁師傅都會教大家焗一個叫做羊排喎。焗羊排咧，哇！呢個叫做即係正啦。呢個咧就係叫 rib of lamb。哇 ！rib of lamb 當然又係有骨㗎啦。但係咧佢唔係話即係切開一塊塊嘅。呢個咧就真係成排嘅。一塊嗰啲咁嘅羊排咧有8條骨。有8條骨。就好似嗰啲啲豬扒咁，豬排骨咁嚇。係，但係佢細塊啲，當然啦，最嫩嗰度啊嘛。係。咁咧焗法又唔同噶咯喎，嗱到時咧禮拜日我應承大家嚇，禮拜日仲未到聖誕嚇，可以教埋你焗羊排，你唔中意食焗牛肉咧，可以焗羊排。哇，有得選擇喎，真係幾好啊嚇！有得選擇嗱，梁師傅教過大家焗火雞啦，焗牛啦，焗埋羊排啦，仲有一個焗羊腿添喎，嗰個咧我遲啲教大家。嗰個焗羊髀啊，又係好正嘅。係，咁啊其實咧有陣時你啱先講話即係。將嗰個骨頭整咗出嚟啦嚇，整咗出嚟之後咧，其實好多種食法咧。我哋唐人啦，好多時候講攞嚟煲湯啦，或者係煲粥啦，即係仲有啲咩食法啦嚇？仲有咩食法啊？你骨頭你都其實即係肉又唔係好多噶啦。咁我通常多數都係第二日咧就 lunch 啦攞嚟，因為唔係好多肉啊嘛，就啱啦。lunch 唔使食咁多肉。我亦都係擺翻落去焗爐焗翻熱佢就得噶啦。焗翻熱佢，即係350度火咁樣焗佢，大約係7分鐘到啦，熱就得噶啦。咁你可以攞嚟食噶，就咁哇嫩骨啦。OK，係嘛 ？OK，咁我哋嘅熱線電話而家已經接收唔到噶啦，因為我哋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梁師傅。咁樣啊，又咁快脆啊？係咁，我哋電話上邊嗰個朋友可以 hold 住佢，等我哋呢個節目完咗之後咧，咁啊，梁師傅接你電話啦。係啦，嗱，你唔好收線住，由佢 hold 住喎，嗱。好快脆，我會接你嘅電話嘅。OK，咁我哋嘅時間差唔多啦，拜拜。拜拜。我坐下來那一瞬間，就每次大幕一拉開，我都會忍不住流眼淚，是我解釋不出原因，很驕傲啊！這種演出在國內都看不到的，演員那種純善純美啊，還有我們中華傳統文化的精髓，這些好多東西都是已經被我們丟掉的東西。I think we saw China this time in a different way, coming from heaven. 2016年神韻全球巡演即將開幕，訂票熱線888-633-6999，888-633-6999，或登錄網站神韻.com。唉，啱嚟到美國冇幾耐，語言又唔通，好難揾工啊，點算啊？最好揾江老師啊！江老師事務所辦理親屬移民、各類文件翻譯認證、經濟擔保、結婚、離婚、職業培訓、工作介紹、領取生意執照等等，7日營業，質量高，效率快。我嚟咗美國好多年啦，都係得到江老師嘅幫助，先有而家嘅家庭團聚。江老師地址喺邊度啊？三藩市2間公司 ，Chinatown 同埋列治文區，415-713-7721，713-7721。知道嘛？三藩市有 A 貨豬肉賣喎。吓，豬肉都有 A 貨？建輝農產市場
只賣用 A 級飼料養大嘅新鮮豬肉，不加防腐劑，自製臘肉。每日仲有精選清湯牛腩、牛尾同埋貴精不貴多嘅新鮮瓜菜。聽嚟似間精品店喎。建輝農產市場係鮮肉精品店，地址628 Pacific 街夾 Columbus 東方百貨隔離，電話415-392-9113 392-9113。老公，搬到新屋啦，我哋要將廚房同洗手間整靚啲。咁好易啫，我哋揾立輝廚櫃石材公司幫手啦。佢哋係服務灣區近30年嘅老字號，一站就搞掂，價錢仲唔貴添。立輝廚櫃石材公司專營各種高品質廚櫃、洗面盤櫃、花崗石石英石櫃面、人造石浴缸牆板、淋浴牆板、浴缸淋浴玻璃門，選立輝，省心又放心。立輝廚櫃地址 Daly City 2634號 Bayshore Boulevard， 電話係415-337-8838 415-337-8838。我有部车子要捐，车主证找不到了 ，Smart 没过，注册好像过期了，能捐吗？可以，您在我们提供的车主证补发申请书上签个字就好了，申请书给我们，取车收据给您，我们当天就可以把车拖走。车子我们处理后会发给您一份正式的抵税单。希望之声捐车电话408-596-3666 408-596-3666。感谢您对华人公益事业的支持。各位聽眾朋友，希望之聲今晚嘅節目已經告一段落啦。如果你想收聽更多嘅節目，可以去我哋嘅網站 bayvoice.net 或者係下載希望之聲嘅手機軟件，收聽24個鐘頭嘅節目。希望之聲帶俾你真實、希望同成長。